本身我哋嚟咧係成個禮拜都落雨噶，但係今日好似藍天喎，希望一陣間去到九分十分嗰啲都係一樣好天。一眼睇曬啦，正正常常企企理理咯，都叫做大嘅，起碼個地下唔會話擺完個 keep 之後就冇位行咯。咁你見到呢度其實兩個 keep 喺度都仲有好多嘅地方嘅。咁有張書台啦、鏡啦，其實冇咩特別嘅設備，亦都冇乜嘢唔妥嘅。咁有個細細地嘅窗，我見到今日好好天，陽光普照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我哋就走人啦。拜拜。今天是第二天，真的很好天，好天到我都擘不大隻眼。今天我們行程其實就會很多啦，我們第一站呢就去了昨天去不到的國立傳統藝術中心，希望今天行程順順利利，還有天都是 keep 住這麼好。這裡的門票普通票一張就150台幣。現在我們又進去這個賣傳統一些茶壺啊、茶杯的地方，都挺漂亮的。這裡就介紹了一些瓷器的鑄漿製造程序啦，然後這裡我看到有很多個這些陶瓷的機器，我想應該是可以在這裡去整完啦，之後呢就會來到這裡去焗啊或者燒啦，然後就會整了這些這麼漂亮的茶杯啊、茶壺出來。這裡呢它有一些顏料啦，是可以去自己去畫、自己去設計一些杯，整完之後就可以畫到好像這些這樣。這個象棋我覺得是很漂亮的，這些全部整到炮就真的是這樣子，冰啊，這樣所以如果我覺得喜歡捉象棋的話，這個是一個很好的禮物來的。然後這裡有一些遊戲很漂亮很有趣，譬如好像這個的，這些叫什麼波子，波子這裡呢都好像剛才茶杯啊、整陶瓷一樣，都會有一個工作坊。這些應該就是他們的學生的作品，很漂亮。它除了咧係一啲木嘅工藝品之外，佢仲用埋一啲燈啦，用埋一啲光啦，變成呢個咁靚嘅一個藝術品啊！但係會唔會買翻屋企嘅10萬台幣即係幾錢？除四，我當10萬啦，10萬除四都20000幾蚊喎，呢個嘢。但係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入邊係點㗎？一盞燈佢爬佢射翻上嚟，咁唔同顏色啦。咁但係因為木物本身有唔同嘅一個特質啦，嗱，譬如我擺咗隻手喺度咧，都變咗有20幾30隻手指咁。他們這座業報工坊呢，他們說用天然無毒的染料，即是會用藍草啊，會去採藍打藍啊、起染缸啊，全部用手染出來，就是用這些天然的方法去做一些這些這麼漂亮的布料。買了這裡呢可以坐船，但是我們今天應該就不夠遠，咁喺度坐船可以去喺呢度去遊覽咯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其實幾多嘢睇幾值得嚟嘅，有好多傳統嘅工藝品啦，亦都有茶葉啦，有啲係染布啊咁樣。咁同埋呢度啲建築咧，我覺得都幾靚嘅。不過可惜今日我哋行程太趕啦，冇時間喺度留得太耐。下次有機會可以再嚟啊！